Hello，大家好，呢388又同大家去聽音響啦。因為近期疫情關係呢，我都唔方便去家訪。不過呢，我又擔心發燒圈友呢悶喺屋企，所以 HiFi 發燒台呢點都要做啲影片，等大家冇咁悶。家訪就去唔到啦。不過呢，就同大家上呢個大象行睇下音響。想知道有乜嘢睇呢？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今次上到大象行呢，就唔係聽呢套大型系統，係聽一套全新嘅配搭。我都係第一次聽呢套組合呢，喇叭係嚟自英國嘅 Rogers LS59，由一部德國 Eistan The Tune Mark II 合併機推動。呢個配搭出嚟嘅聲音呢，係相當之優美自然同埋好襟聽，而且都可以爆得起。喺呢間大房裏邊呢，只係用一部 The Tune Mark II 合併機推個 Rogers LS59，播大場面都完全冇問題，音場深度感呢都營造得好好。先同大家介紹下呢部 Eistan The Tune Mark II 合併機，一個鋁製嘅機殼，機頂有2個散熱窿，黑色弧形嘅前面板。不過面板上高呢，就完全冇任何掣，只係中間有一個顯示屏。原來要控制呢個 The Tune Mark II 就要靠呢個 touchscreen 嘅顯示屏，可以控制呢個音量、輸入檔嘅功能。喺個 touchscreen 見到有呢個 USB 數碼輸入，同大家望下機背，原來內置有3組嘅數碼輸入。分別咧係 USB、銅軸同埋光纖。另外咧有呢個風爐輸入，可以接駁唱頭。有呢個3組 RCA 輸入同1組嘅 RCA 輸出，可以當呢個前級用，接駁後級。另一邊呢就係呢個喇叭輸出座。呢個喇叭插座咧喺好多唔同牌子嘅德國機咧都會見得到。我覺得係相當之好用，可以扭得好實，同埋咧唔會阻住喇叭線。而呢部 The Tune Mark II 合併機咧係原子粒放大8ohms嗰陣時咧有80瓦嘅輸出。而今次推呢個 LS59 咧就係8ohms，即使咧最高可以去到呢個80瓦。今次試聽呢對2020年版 Reborn 嘅 LS59 係一個驚喜。先睇到佢個 Rosewood 嘅聲箱都比之前靚，加上呢個面網咧都相當有復古嘅味道。原來呢對新版嘅 LS59 咧係跟足舊版一樣咁嘅製作，而且寫明係 Made in UK， 採用咗 Audex HD 34/34mm 嘅高音單元。同舊版一樣咧，有一個金屬罩罩住個高音。中低音單元咧就係近年比較少見嘅半透明聚丙烯嘅振膜，8寸嘅單元。喇叭接線咧就係 Single Wide 鍍銀嘅4mm 香蕉插座。而高音旁邊咧前掌板上高咧有一個高音增減器。繼續採用咗同舊版一樣嘅焊接方式，可謂原汁原味。據廠方資料 ，LS59 咧雖然外觀上盡量同舊版一樣，不過各方面咧都作出咗適當優化，好似分音器嘅零件咧都全部揀手貨，同埋用咗含銀嘅石線嚟焊接。另外遵從咗 BCC 嘅監聽喇叭規格，每一對 LS59 咧都經過嚴格配對先出廠嘅。今次喺大象行試聽呢個英德組合呢，唔係追求快速高分析力嘅聲音，係一種嘆世界嘅聲音。我起初都以為 Eistan 呢部 The Tune Mark II 合併機呢係偏向高分析力，估唔到今次配呢個 LS59 呢出嚟有一種英式嘅浪漫聲音，特別係播古典音樂，相當之到位。呢個組合播放女聲咧都係一絕，甜暖自然，相當有人性化，
口戀適中，一聽落去呢，好容易令人忘記咗時間啊！今次令我最驚喜係播呢個管弦樂，試過用呢個 The Two Mark II 個同軸數碼輸入，發覺呢內置個解碼器呢都相當有水準。而今次試聽嚟計呢，數碼輸入呢更加好聽。播放普羅戈菲夫一首巴黎舞組曲 The Tale of Stone Flower。The Two Mark II 唔單止推動力足，發覺呢 LS59 呢都絕對爆得起，而且非常之好嘅前後音場感。唔單止音色好聽，原來音效感呢都相當唔錯。今次上大象行聽咗呢對2020年版 Reborn 嘅 LS59，當然啦相當滿意。不過呢，最令我驚喜呢係呢部 iStan The Two Mark II，雖然呢只係得80瓦一邊，不過呢驅動力都相當之唔錯。另外呢，有埋呢個數碼同埋呢個唱放，一部機呢可以玩晒兩樣嘢，仲有呢個前級輸出，將來可以配呢個後級嚟升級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